你嘅信念可以殺死你，亦都可以救你噶。一個醫生嘅自白，大家有冇聽過呢個故事啊？一個有腫瘤嘅癌症病人接受咗一隻實驗藥物之後呢，10日之內腫瘤全部消失。咁但係啦，之後一份科學報告呢就公布話呢隻藥其實冇效噶。個病人一聽到呢個消息之後呢，個腫瘤竟然翻嚟啊！佢嘅醫生就懷疑呢一個係信念嘅問題啊。於是就同佢打咗一支其實係鹽水針嚟嘅啫，咁但係就話俾個病人聽呢係嗰隻藥嘅更強嘅最新版本啊。咁啊，病人又信以為真啦。咁過咗冇幾耐，啲腫瘤又再消失喎。而個故事仲未完噶，後嚟又有另一份報告咧出咗，佢證實呢隻藥係完全冇用，又係啦，好死唔死咧，俾個病人睇到啊。咁佢知道咗之後咧，幾日就過咗身啦。我啱啱講呢個唔係都市傳說嚟噶。呢一個係醫學文獻入邊有記錄嘅真實個案。咁聽完呢個故事呢，我都會覺得哇，好似好誇張咁樣啦。因為由呢個故事入邊帶到俾我哋嘅信息呢，就係殺死呢個病人嘅唔係癌症本身，係佢對癌症嘅呢個信念啊。而我一直都覺得健康就係要食好啲啦，瞓好啲啦，做下運動啦。咁但係呢本書話俾你聽，你嘅心態、你嘅信念、你嘅人際關係同埋你嘅工作，可能比你做幾多運動更加影響你嘅身體啊！大家好，我係啤啤，歡迎大家又翻嚟聽啤啤我真人講書。咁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本書咧，書名叫做《心靈更勝藥物 Mind Over Medicine》，作者 Lisa Rankin。咁佢本身都係一個醫生嚟噶，佢自己做咗10幾年嘅西醫啦，但係長期受一啲慢性病去困擾啊。佢覺得自己已經食晒所有所謂啱嘅嘢啦，健康嘅嘢啦，做晒所有啱嘅運動，咁但係就係好唔返啊！直至到佢開始研究自發緩解嘅案例，佢先發現一樣嘢，就係最健康嘅人唔係最識養生嘅人，而係最有滿足感嘅人啊！呢班人有樂觀嘅信念啦，好嘅人際關係，令到佢哋滿足嘅一份工作，同埋佢哋腦入邊所有創意嘅出口啊！而今日我就會分享部分呢本書嘅精華內容啦。咁而嚟緊幾日會同早餐會會員嗰邊講晒成本書嘅。早餐會會員係1年365日，每一日都可以聽到啤啤我嘅新節目。每一本書都係由啤啤我親自睇完再講，真人睇書，真人錄音。喺呢個 AI 嘅年代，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事不宜遲，我即刻開始今集嘅內容啊！咁作者 Rankin 佢就喺書入邊用咗大量嘅研究去解釋一個叫做安慰劑效應嘅現象。簡單啲嚟講咧，就係你相信自己接受咗有效嘅治療，咁你嘅身體就真係會好轉咯。咁但係即使個治療咧可能係假噶，即係可能個醫生俾你嘅只不過係一支鹽水針啦，又或者係一粒糖啦，去扮成藥丸去俾你食。但係總之只要你覺得自己接受咗治療，你嘅身體狀況真係會好轉喎。咁呢個唔止係心理作用噶，佢直情有個研究咧，係揾咗一班有膝關節痛嘅病人啊，即係膝頭哥痛啦。咁一半嘅病人就俾佢哋咧做真正嘅膝關節手術，而另一半嘅病人只係被麻醉咗之後咧，喺個菠蘿蓋嗰度開咗3個切口，即係扮傷口啊，扮做咗個手術，其實乜都冇做到噶。咁結果係點咧？就係接受咗假手術嘅嗰班人，有1/3嘅膝關節痛係真係減輕咗，同做咗真手術嘅嗰班人個比例係一樣啊！而且呢個改善唔係維持1、2日，係持續咗2年啊！亦即係話佢哋嘅身體因為純粹係相信自己被醫好咗，而真正好轉，而好轉嘅效果係同真手術一樣咁持久啊！哇，咁呢個咧聽落好黐線啊，係嘛？唔係淨係心理作用喎，係真係個身體physically 好轉咗喎。而呢度都未夠恐怖啊，更加恐怖嘅就係呢一個安慰劑效應嘅反面啊，即係反安慰劑效應。咩意思咧？就係話咁啱啱正面嘅信念可以有正面嘅結果啦，咁負面嘅信念可以令到你真係病噶。Rankin 佢就引用咗一個研究啦，就話啦，有一班癌症嘅病人，咁個醫生就同佢哋咧注射咗一啲嘅鹽水啊，咁但係咧就佢哋話嗰啲咧係化療藥嚟嘅。咁嗰班人入邊咧有30% 嘅人咧，竟然出現咗甩頭髮同埋嘔吐嘅反應。咁但係問題係佢冇真係打啲化療藥噶嘛，嗰啲係鹽水嚟嘅啫嘛。
唔應該會令到佢哋甩頭髮，又或者嘔吐噶，因為佢哋嘅身體根本冇接觸過任何化療嘅藥物。咁但係只不過係因為佢哋相信自己喺度做緊化療，身體就竟然已經產生咗化療嘅副作用啊！嗱，咁去到呢度，我哋停一停，諗一諗啦。我哋諗下呢一個故事同埋呢一啲嘅研究，對我哋日常生活有咩含義咧？就係每次當我哋上網去 search 自己嘅，即係可能一啲頭暈身㷫嘅症狀，跟住我哋都會越睇越驚噶，係嘛？即係你知 Google search 啲乜嘢咧，都話你有 cancer 噶嘛？每次你都會覺得我一定咧係有啲咩大病啦。每次你都對自己嘅健康保持一個好悲觀嘅態度。咁你有冇諗過咧？我哋可能都喺度觸發緊咧你嘅反安慰劑效應啊！你嘅恐懼本身可能就係令你病嘅原因之一。咁我以前咧自己都試過嘅，就係有一排咧成日都覺得好頭暈嘅。咁上網 search 完之後咧就哇越睇越驚啦，覺得自己一定係有啲咩好嚴重嘅病啊！結果去睇醫生啦，乜事都冇。當然啦，係好消息啦，係嘛？咁但係嗰幾日嘅恐懼咧係好真實噶，你真係好驚。而我嘅身體反應亦都係好真實噶，心跳加速啦，瞓唔着咯。食唔落嘢，呢啲全部都係我自己嚇自己嚇出嚟噶。咁書入邊亦都提到啦，研究顯示悲觀嘅人更加容易患上心臟病，壽命更加短；樂觀嘅人更加少病，康復得更加快，活得更加長。作者又話啦，呢個唔係咧，即係括住盲目正能量嘅一啲 bullshit 嚟噶，係真係有科學數據支持嘅一個事實。咁但係聽到呢度啦，大家千祈唔好誤會。我再講多次啦，作者佢本身都係一個醫生嚟嘅，而作者亦都好強調一點咧，就係佢唔係話叫你放棄西醫，即係西醫嗰啲咧抗生素啊、手術啊、急救啊呢啲嘢絕對係需要嘅。佢想講嘅只不過係我哋應該同時利用現代醫學嘅好處，同埋亦都要保持一個開放嘅心態咧，就係探索一下，其實我哋與生俱來，我哋嘅身體係有治癒嘅能力噶。呢兩樣嘢唔係互相排斥嘅，咁所以今日講嗰啲嘢咧，唔係話食藥冇用，唔係話西醫冇用，而係只不過係想大家唔好忽視我哋體內嘅呢一個天然嘅治癒能力。咁呢本書咧，其實令我諗起之前啱啱講完嘅嗰本書啦，就係 The Blue Zones 啊，講藍色寶地咧，咪有好多嗰啲過百歲嗰啲人瑞啊。咁睇嗰本書咧，你都會留意到最長命嗰啲人咧，唔係最注重養生嘅人，而係活得最有意義嘅人啊。咁但係之前講嗰本書咧，我都有同會員嗰邊講過咧，就係即係嗰本書咧，就係缺乏一啲科學嘅實證嘅。咁而呢本書就正正係彌補咗嗰本書嘅不足啦。就係呢本書會由科學嘅角度去解釋點解你嘅心態同埋生活方式係點樣喺你睇唔到嘅情況底下，你影響緊你嘅免疫系統啦、你嘅荷爾蒙，甚至係你嘅細胞修復能力啊。而書入邊最令我不安嘅一個數字咧，就係研究顯示，60%至到90%嘅門診嘅病人咧，就診都係同壓力有關嘅，亦即係話咧，大部分人去睇醫生嘅原因個根源唔係佢哋身體本身出咗問題，而係佢哋嘅生活出咗問題。咩叫生活出咗問題咧？就係你嘅壓力啦，你嘅焦慮，你嘅孤獨感，你做緊嘅嗰份唔開心嘅工，全部都喺度慢慢侵蝕緊你嘅身體，而你可能完全唔知道噶。咁如果你想知道點樣去打斷呢一個令到我哋病嘅惡性循環，跟住落嚟我哋會由我哋嘅情緒啦、信念、人際關係同埋工作去講起噶。呢本書我 total 講咗5集，有興趣嘅可以撳下面 comment 條 link 去聽晒佢。會員們，我哋聽日再傾，拜拜。